你哋一人，個個肯食嚟啱晒啦！你翻嚟就嚇，從前我就有賺你個租啫嘛，家我就冇賺你個租咯喎，租一同我爭水係嘛？阿租婆，你講都唔好咁講啊！邊個同你爭啊？我問你攞少少水等住你落鑊㗎咋？仲話冇嚇？我同你講過噶嘛嚇，先等我哋租先，後條租翻一門等我契仔沖涼嚇，然後就輪到你哋啊嘛，係咪有講過？有講過嚇。你要知道得我哋做生意有陣時等住水用啦，咁啊叫你相就下先啫。嗱，你裝水又唔係話好緊要嘅，又話嚟換金魚水，又話今晚你嘅契仔沖涼，呢啲係慢一步啫，咁都唔肯相就我哋。我就話唔肯相就你嚇，就2個幾條租，問都冇問過你，咁都仲唔相就你？冇錯啦，喂，你要知道噃，舊陣時我哋就有賺你嘅租啫噃。而家你一個先租都冇賺你喎，你哋做生意成日使咁多水，喂，講過先啦，你以後咧每個月補翻10蚊水費嚟啦。啱晒，包租公，你話要補翻10蚊係嘛？梗係啦。因為我油漆桶個房啊，3條友沖3趟涼，即係每人1個月沖1趟啫喎。咁你要補翻10蚊俾我先啱。你唔沖你嘅事啫。陳哥，咩啊冇水沖涼啊？我頭先唔係沖咗啦，你睇下而家佢仲塞㗎。係啊，你個乸仔鬼！你簡易講見嘅啫，大家同屋共住，咪相相就就咯。有咩叫做同屋共煮相相就就啊？佢一正一係水龍王嚟嘅。乜咁齊啊咁齊啊？大媽，阿英，阿切，你翻嚟啦？係啊，大媽，我即刻趕住去跳舞，你有冇留翻水俾我沖涼？水？水？有冇水啊？喂！冇嚟咧。點解冇水啊？你梗係樓下開咗之後咧，叫佢閂啦。